係。哦。哦，好，好啊，好啊。先生早晨。我即刻嚟啊！過嚟。你咪話要揾嘢做，還翻錢俾我嘅。我賣藝不賣身噶。頭先 agency 打電話嚟，話帶佢要做實驗。如果夫妻檔咧就貴啲嘅。夫妻實驗啊？要做咩噶？總之做牛做馬都唔使做愛。換衫啦。哦。喂，呢啲嘢有時唔係咁好受噶。如果有咩唔好大驚小怪，影響我哋中國人啊。我唔知得唔得噶。喂，記得幫我扣數啊。兩位午安。我哋今次做實驗嘅目的，就係想考驗一下人類在困境之下嘅反應。根據你哋處身於膠箱裏邊嘅感受，去界定人類在禁閉之下嘅心理同埋肉體所產生嘅反應。因此，你哋在實驗過程中可以堅持得耐啲嘅，咁樣你哋嘅報酬就會多啲。喂，如果最後都冇咩反應，唔會扣錢啊嘛？當然唔會啦。你掂唔掂㗎？為咗錢，開始啦。兩位請。啊，咁啊過咗2個鐘頭啦，好辛苦咧。我好舒服啊，不過背脊有些少痕啫。呢種痕癢咧係由直板銀紙所勾引起嘅，所以我完全啊唔當係一回事噶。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。人上人唔係人人都做得噶。嘿嘿嘿。喂，我睇你都好辛苦噶啦，唔捱得出聲啊！唔好等人以為你真係咁勁啊！你唔好好似我咁捱得先得噶，我啲咁嘅人啊，冇幾多個噶咋。喂，教授啊，你放咗佢啦，佢個人啊好懦弱噶咋。如果真係有咩3長2短，咁點算啊？吓！哎呀，你睇佢死啦死啦，唔捱得啦唔捱得啦唔捱得啦！我仲捱得住嘅。咩話？仲要死頂？有冇搞錯啊？食4個鐘頭咯。我淨係背脊痕嗰陣有啲唔舒服啫嘛。喂，教授，幫我拗背脊啊！點啊？咁都唔得？有冇搞錯啊？你唔幫我拗背脊，我下次幫你做實驗噶。喂，你哋放我出嚟！我知道你哋有陰謀嘅，你哋唔係喺度做實驗，係想謀殺啲中國人。咁冇人道嘅嘢，你哋都做得出嘅。我唔玩啦，我最多唔要你啲錢咋。你啊！你一定係同佢哋合謀嘅，有乜理由唔辛苦噶？冇知覺噶，你個八婆！我一定趕你走噶，過水啦嘛！俾錢啊！快啲俾錢啊！先生，你點啊？今日天氣無厘頭，生炒響螺頭，蜆芥鯪魚球，白飯碌豉油啊！朵朵白雲飄到我的故鄉，乖，一陣媽媽俾奶奶你食啊，乖，哎呀，教授，有隻烏蠅飛咗我隻眼珠後邊嗰度喎，喂，先生啊，先生。通常都唔使我自己親自俾錢嗰啲做實驗嘅人，不過我真係好多謝你哋，你哋幫助我哋做呢個實驗，令到我哋醫學界嘅人士可以證明到女性係有更高嘅忍耐力嘅，係呢，黎先生呢？嚇，同我唔該佢。好。